好啦，歡迎嚟到數碼中環微路抗熱 UMPC FIFA 嘅。咁而家你見到嘅咧就係一部工人社啱啱新出嘅個 model， 冇錯，呢個就係 SK Series 嘅，就叫 SK3 啦。咁你就望下呢個盒先。咁就咧呢個盒同時間呢部機咧都係喺2日前咧先嚟到香港嘅，咁就已經送到嚟我哋呢個測試嘅地方啦。咁你見到係 SK3 KX06L 嘅。咁呢一個版本咧係同呢一個會展之前呢一個電腦節賣個版本有啲唔同嘅。咁我先打開睇睇先，陣間再講下啲咩唔同。好啦，好，打開個盒，見到啦 SK3 部機喺呢度啦。咁我哋就擺埋一邊先。好啦，睇下啲 accessory 先，拎開晒啲盒先。好啦，有2層嘅。好啦，呢個包裝咧同之前咧啲 SR 嗰啲系列嗰啲咧有啲唔同嘅。咁你見到咧寬闊咗好多啦，之前咧就可能 pack 得好密嘅。咁而家你見到有電源線啦，咁就呢個2頭嘅，因為就係日本版嚟㗎啦。咁就應該會跟翻一個3腳插頭嘅。好啦，跟住就有個火牛，咁就電池。好啦，攞個電池睇下先，打開佢先啦。呢度咧就顯示咗嗰個容量嘅，咁可能未 focus 到，我話俾你聽，就係2300個 mAh 啦，大概17個 watt-hour 嘅，17個 watt-hour。好啦，擺喺呢度先。咁就啲保養書啊，嗰啲 click 啦嗰啲我都唔睇啦，擺埋佢又係。好，咁啊成個盒冇啦，收埋先。好啦，攞翻部主機出嚟，打開佢，咁就有個套啦，我掹埋個套出嚟先。好啦，嗱你見到工人社部 SK3 呢一個係黑色系列嚟嘅。咁就咧，佢有個保護貼喺度啦，我就唔搣佢啦。好啦，我就逐邊介紹下先。嗱，左手邊呢邊嘅就電源掣啦，跟住有個 VGA 啦，好正嘅，有內置埋 VGA 咁細部機，2個 USB 啦，一條 LAN port 啦，咁啊好方便啦。咁你見到差唔多齊晒所有嘢啦 ，VGA 又有 ，LAN 又有。好啦，喺呢個係前邊嘅位置咧，你會見到有呢一個開關掣啦，同時有 lock 嘅，咁啊 volume 掣啦。呢個 headphone 啦，跟住咧呢度有個 micro SD 嘅插頭嘅 ，micro SD 嚟嘅，幾方便。好啦，再掃過嚟咧，呢個應該咪掣啦，呢個收音掣啦，跟住呢一個咧應該係可能係呢個 wireless 嘅 on off 嚟嘅，我相信應該係啦，因為工人社系列通常都會有呢咁嘅 on off 掣嘅。好啦，掃嚟呢邊咧，你見到呢個有個 SD 卡嘅 slot。咁呢個 slot 咧，我哋發覺咧就發覺好似係短身版嘅，即係咩咧？如果我插張 SD 卡落去咧，你發覺係突咗出嚟嘅。咁呢個就真係冇辦法啦。時間咧就唔係呢一個彈性嘅，咁啊就咁插落去嘅啫。好啦，跟住呢一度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Express Card 啦。咁啊方便啦，如果你想裝3G 模組，可以用透過呢張 Express Card 裝落去啦。好啦，同時間呢有個咧唔知咩嚟㗎，咁就封咗嘅，呢度亦都係封咗嘅。我相信呢條天線嚟嘅，就係俾呢一個日本版可以睇電視用嘅。好啦，角落頭呢個位咧係條 stylus 啦，咁啊支伸縮嘅，拉長拉短就得嘅。好啦，冚翻埋佢先。好啦，呢個 lock 咧，咁大家都知道呢個 Kingston lock 嘅，兩邊都有。點解兩邊都有咧？咁其實工人社中意就係有陣時將幫條帶上去扣住部機，唔知呢個系列係咪有同樣嘅方式咁樣啦？好啦，後邊咁你見到後邊又好方便，就係乜都冇嘅，一個好大嘅電池位。而呢個電池咧同以前啲唔同噶啦，以前嗰啲就係一條過嘅，而家呢啲咧就係應該係 lithium polymer battery 嗰類啦。好啦，咁呢度有個位咧係咩嚟嘅咧？我哋未知，咁我陣間會拆開佢睇睇嘅。好啦，咁我就裝咗嚿電上去先，應該咁樣啦。呢個方向，好啦，咁就呢度有得 lock 嘅 ，unlock 同 lock 啦，咁而家就 lock 咗佢啦，unlock 翻佢，好，咁就 lock 咗啦，咁就打開埋佢。嗱，打開之前講下呢度啦，呢度有一個300萬像素嘅鏡頭。咁就好特別嘅300萬像素，係叫幾高格調嘅，即係喺翻咁多 UMPC 嚟講咧，呢一個算係最高像素嘅一個鏡頭。咁其實有個鏡頭喺出邊咧，其實好唔方便嗬，因為你點樣做視像會議唔緊要，因為佢有個30萬像素嘅鏡頭喺呢度嘅，分裏邊嘅，咁你視像會議咧係冇問題嘅。好啦，咁就望下呢邊啦，呢邊有啲掣嘅，同樣地啦，有個 shutter 掣，我諗係影相用嘅啦，shutter 掣。
知點撳啦，咁好似冇反應，應該係有個掣嚟嘅。好啦，跟住咧有上下 scroll 掣嚟嘅，上同下，好實啊兩個掣，咁啊撳落去好似唔覺得撳咗嘢咁。咁就呢粒係咩嚟嘅咧？呢粒真係唔知咩嚟，咁可能係一啲 dummy 位嚟嘅，拉唔到出嚟，係咯，唔知呢粒咩嚟。好，咁就 keyboard 啦，好細嘅 keyboard， 真係其實好細粒嘅啫，呢字啲 key 位，咁上下左右叫正常啲，咁呢啲咧真係細得好細啦，你見我手指頭咁大，係好細。咁我擺張 SD 卡落去啦，你對下，咁你見到真係好細個。好啦，個 keypad 位咧都係細㗎啦，即係呢一個touch pad 位啦。咁啊，但係兩個 left 擊 right 擊就幾好撳嘅。咁啊，呢度有一紮 LED 啦，一紮 LED 一個系列嘅 LED，wireless 啊 ，Bluetooth 啊，跟住cap lock 啊、num lock 嗰啲都有齊㗎啦。呢邊咧就係 hard disk 啦，同埋呢一個拋華仔。好啦，呢度你見到啦 ，micro SD 啦，3合1嘅 micro SD 啦，佢讀埋呢一個memory stick 嗰啲嚟嘅。咁啊 express 嘅34啦，咁就有 LAN 啦 ，VGA 啦，所以其實幾方便。只係700 gram 一連埋電池700 gram， 行呢一個520 1.33 GHz 嘅，咁啊1 GB RAM 啦，同時間係60 GB hard disk 嘅。好啦，個外形好細部嘅，咁我哋咧不如就同呢一個而家市面上咧一部又係 UMPC 嘅比較下，呢部咧就係 Umi 嘅 UMPC， 咁就可以大家感覺下嗰個大細。嘿，冇錯啦。好細部嘅啫，兩部都係好細部嘅，咁所以你見到咧，UMID 大家知道好細㗎啦，咁就呢部工人社 SK3 都係咁細嘅啫。好啦，攞埋我部 EEPC， 咁你見到我嘅900我900 HA EEPC 就9寸啦，咁但係咧打落去咧都好細嘅，因為咧呢部 SK3 只用7寸芒嘅啫。好啦，咁就外形上邊就介紹到呢一度嘅。OK， 咁就遲啲咧，我再開機去睇下佢裏邊嘅功能如何啦。好啦，多謝收睇我哋 UMPC 飛發同埋微島抗熱數碼中環去介紹呢一部工人社 SK3 最新嚟到香港嘅版本。多謝收睇，拜拜。